大家好，我係嘉欣啦。今期啦，我哋主要同大家介紹我哋鋪頭嘅所有嘅平板啊。因為有啲朋友話佢想揾一啲平板，但係唔知道咩型號啊、咩價格啊、咩配置啊，比較適合佢用。咁而家我一次性我同大家講，我哋嘅平板啦。喺節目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可以先話俾大家聽啦。我哋買我哋個平板嘅咧，我哋都有跟機嘅。用我哋都會送呢啲作品筆啊，同埋鼠標啊、鍵盤啊，呢啲我哋都有贈送嘅，同埋嗰啲呢啲平板我哋全部都會幫大家貼嗰個保護膜，同埋呢嘅我哋贈送呢啲皮套噶。喺我哋鋪頭買嘅話就有呢啲啦。咁第一隻平板咧，我哋同大家介紹啦，就係我哋嘅 Lenovo，因為我哋嘅平板啊，全部都係國際版噶啦。咁而家同大家介紹呢隻咧，就是就2.1寸嘅 Lenovo 平板 WiFi 版嘅，呢隻就唔可以插卡嘅。呢邊咧，我哋就幫大家 download 啦，所有嘅Apps 啦，我哋 Google 啊、YouTube 啊呢啲全 WhatsApp 啊呢啲全部都幫大家 download 晒啦。幫你聽緊之後咧，連接你屋企嘅 WiFi 啊，之後就可以用噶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啲咧仲有其他嘅開心 App，比如漫畫、直播啊呢啲，我哋幫大家下載好。大家可以開心睇啊！咁我哋可以睇到啊，呢啲係我哋聯想嘅就係 JBL 嘅杜比音效嘅喇叭，有4個喇叭，呢個四個喇叭嗬。咁樣你聽歌啊、睇劇啊，就會覺得又好有空間感，就係覺得好身臨其境咯。呢隻就係我幫大家介紹嘅8加128G Lenovo 嘅12.1寸嘅平板，就係咁大啦。呢隻我嘅手就係咁大啦。OK，呢隻就係平板 WiFi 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有啲客人話佢想要揾一隻比較好一啲，但係需要插卡嘅細細個嘅平板。咁今日我哋同大家介紹啦，呢隻就係 Lenovo 嘅9寸嘅平板。呢隻同呢隻都係一樣係國際版，但係呢隻 WiFi 版嘅唔同嘅，我哋可以插卡噶，我又可以插你嘅 SIM 卡之後咧，你又出邊行街啊，就唔需要連其他人嘅 WiFi 啦。你行到邊度你都可以用噶，只有你嘅手機，只有你個 SIM 卡有嗰個流量，你就可以用噶啦。咁呢隻平板俾大家睇一下，因為聯想始終都係大品牌，所以佢嘅功能啊同埋嗰個運行啊都係非常之流暢嘅，我哋可以睇。而且我哋可以做埋文書啊，仲有其他模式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咁呢隻就係我哋 Lenovo 嘅插卡版嘅平板咧，佢一個好處就係你出邊行街就好似一個手機咁樣，你就唔需要嚟其他人嘅 WiFi 噶啦，比較方便，而且細細格好薄身嘅。我哋就可以考慮下買呢隻平板。呢隻平板我哋而家俾到大家嘅價錢都係非常之優惠噶啦，880蚊就係可以攞到一隻可以睇電視啊、做埋文書啊，而家比較方便嘅。呢隻就係我哋同大家介紹嘅細吉版，可以插卡嘅嚟攞個9寸嘅平板，就係咁細，我哋可以比較一下，差唔多就係咁大。如果大家想揾一隻可以插卡，仲有可以連出卡嘅平板，我哋都可以選擇呢隻啦。咁呢隻Lenovo 12.1寸8加128G嘅平板咧，我哋而家嘅俾個大家嘅價格就係1280蚊咁大隻。我哋睇劇啊、聽歌啊、做埋文書啊、辦公啊都好方便嘅，因為佢嘅屏幕大，而且咧呢個都可以投屏使用啊。如果你想睇劇嘅話，你可以將呢啲投屏到你嘅電視機。跟住嚟啦，我哋可以同大家介紹更大個 mon 嘅Lenovo 12.7寸嘅平板，呢隻都係 WiFi 版嘅。之後咧，我哋亦都幫大家download晒好多嘅睇劇啊、開心睇啊、N 加 D 加呢啲全部都有嘅軟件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會大家 download 嗰啲 Google 啊、YouTube 啊、WhatsApp 啊呢啲全部都幫大家 download 晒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咁呢隻我哋好適合咩啊？好適合玩遊戲啦，係啦，因為呢隻咧我哋有專埋嗰個1秒天碼嘅。如果我哋專一個1秒天碼嘅話，呢部機就可以好似一個遊戲機咁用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啊，呢啲全部都有嘅，而且可以離線使用，就唔需要連網你都可以用嘅。有好多遊戲噶，加多呢個1秒天碼咧，我哋會幫大家送一部手機，我哋可以打機噶。啦，看到了嗎？睇到啦，好多嘅。
一面天晚我哋加多呢個價錢之後呢，我哋會幫大家送一個手掣啦。大家拎翻去香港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直接用噶啦。咁我哋嚟攞個12.7寸嘅平板呢，我哋而家所買嘅價格就係1650蚊。我哋可以比較兩隻平板嘅大細，可以見到啦，12.1寸同埋12.7寸嘅差別，而且佢嘅配置都係一樣嘅，就有4個喇叭。呢個12.7寸亦都有4個喇叭，都係 JBL 嘅音響，就比較好啦。呢3隻就係今日介紹嘅Lenovo平板，呢隻就可以插卡，呢2隻就喇叭吧，大家應該清楚晒噶啦。今次裏面咧，除咗我哋嘅Lenovo平板咧，我哋仲有另一隻牌子嘅可以插卡嘅，呢個咧就係我哋 BMax 嘅12.2寸4G 插卡版嘅。呢隻平板咧就係256G嘅，我哋可以見到電腦嘅配置。我哋見到啦，呢一隻平板咧非常之好嘅，就係佢嘅內存好大，夠細用嘅，而且佢嘅 RAM 咧6+22G，而且咧佢個 camera 啦都係1300嘅，都係非常之清晰嘅。佢嘅電池啊都係高配置嘅電池，都係英皇航空，佢嘅續航時間個非常之長。我哋可以見到佢嘅拍照功能，呢個拍照功能係非常之清晰嘅，就好似我哋手機咁樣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啦，而且呢個芒你睇電視啊、做埋文書啊，呢啲都好方便嘅。我哋可以見到呢啲全部都文件，我哋幫大家download實，大家拎翻去之後就可以用噶啦。而且呢隻插卡版嘅就係可以執嗰個 SIM 卡，你出差啊、辦公啊都可以用佢嘅。佢到任何國家你就可以用噶，只要你插到卡，而且有數據之後就可以用噶啦。而且佢嘅運行非常之流暢嘅，我哋可以見到啊。非常之流暢嘅，唔卡嘅。咁呢隻 BMax 就係呢個價錢咧，我哋俾到大家1680蚊，同我哋呢隻聯想12.7寸差唔多嘅價格。大家如果需要插卡嘅話，我比較推薦大家可以買呢個 BMax 4G 插卡版嘅，係咪？好，今期同大家介紹就係呢兩隻牌子嘅平板咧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又或者唔清楚嘅話，我哋可以添加我哋微信，又或者咧你可以嚟我哋鋪頭直接問我，需要咩配置啊，你用咩場景啊，我哋會幫你好專業嘅推薦嘅。今期嘅節目就分享到呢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拜拜。最後邊咧，我會同大家介紹點樣嚟到我嘅鋪頭啦。咁而家同大家講一下點樣去我鋪頭啦，有2號線或者7號線到達華強北站之後呢，D1出口，然之後係對面，我哋可以見到有呢個賽格通訊市場，我哋行過嚟呢邊。到達呢個賽格通訊市場之後呢，我哋見到呢個有個康樂大廈，由康樂大廈呢個大門口直接入去，上到呢個扶梯。呢個扶梯之後呢，我哋需要左轉之後再左轉。我哋可以見到呢個飛越科技之後呢，我哋往呢邊右轉，我哋可以見到啦。呢就係我哋嘅2014麗巡卡工廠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見到我呢個招牌啦，嘉欣店鋪，呢度就係我嘅店鋪啦。多謝大家收聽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拜拜。